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想同大家更新一下咧，我做緊乜嘢啦，籌備緊啲乜嘢啦，同埋有啲咩想大家幫下手參與下咁樣啦。咁咧，自從我關咗 Facebook page 之後咧，我都覺得幾清閒嘅，因為咧唔使出 post，即係其實我以前都唔使嘅。唔使特登出，但係而家咧就係因為我自己 Facebook 咧，我得300幾個 friend，咁佢哋有時理我，有時唔理我，咁通常都唔理嘅。咁所以咧我就變咗冇乜興趣喺 social media 出 post 而家，咁啊睇少咗好多 social media 啦，亦都參與咗少咗啦。咁咧，但係我生活其實都依然係忙碌嘅，多咗時間照顧小朋友，工作亦都繁忙。咁以至咧，其實我靈修咧都需要付好大嘅力嘅，即係需要用多啲心機啦、時間啦，更加咧係即係要令到自己個心定喺度咧，先可以靈修。咁都難嘅，因為生活都係好多好 rough 嘅地方，唔係日日咧都咁有靈性嘅，咁所以努力掙扎緊啦。咁我早排咧，其實就 upload 咗一段片咧，係叫做《隔日與主同行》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咧，佢變咗做 shorts 喎，因為佢真係太短啦，可能啱啱3分鐘。咁咧，其實我係唔想做 shorts 嘅，我想佢做長片。咁但係搞嚟搞去都搞唔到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有啲 frustrate 啦。咁咧又停咗工咧，又唔做啊。即係本來諗住好順利咁，即係隔日做。咁啊做唔到，咁啊就係咁，咁所以咧，我又再定一定諗一諗，咁我應該點樣做咧？咁最後咧，我決定咧都係批量製作啊。咁我咧就即係我都會寫靈修 journal 啦。咁寫咗一輪咧，先至一次過錄，一次過剪，跟住咧就排好晒喺 YouTube 咧，先至即係先至 upload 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出咗呢條片之後咧，就會陸陸續續咁樣出靈修片嘅。咁希望我一個禮拜咧花1日做 production 咧，就可以有多過1個禮拜嘅份量可以 upload 啦。咁所以係啦，其實頭先咧啱啱就係講咗咧，我嚟緊咧就會出靈修片嘅。咁因為我想做咯，純粹係我想做。我冇乜點樣考慮咯，出面多唔多人做啊？或者我講嗰啲嘢，係唔係好幫到人啊？我相信咧係幫到我自己嘅。咁幫唔幫到其他人咧，就即係不到我考慮啊。呢個都係上帝要做嘅嘢嚟嘅。咁我只能夠盡量做我心裏面覺得要做嘅嘢。咁咧喺度咧想有少少勸喻、提醒溫馨提示嘅類嘅嘢啦，就係咩咧？我自己咧都會有一個傾向咧，就係好心急啦。靈修咧係唔肯花時間啦，或者咧聽到啲片節奏慢咁咧就會想飛咗佢啦。咁我諗呢個都係我哋呢個 generation 嘅人嘅通病嚟嘅，即係資訊太多時間太少，咁咧啲嘢一唔啱睇，一唔啱聽咧就飛走。但係靈修咧，正正就係要嚟幫我哋 cure 呢一樣嘢嘅。而靈修咧，正正就係要慢，正正咧就係要花時間。所以咧喺段片嘅後尾咧，我係會加段音樂咧，等大家咧可以再靜靜地諗多一陣嘢。希望大家咧可以睇完、聽完、過晒段音樂咧，先至結束。即係唔係淨係聽我分享經文，而係你都花時間喺音樂裏面，喺經文裏面慢慢思想同上帝嘅關係。咁另外咧就係我都係重新 pick up 翻做啦。
咁有好多嘢咧都要改善啦，慢慢純熟啦。咁希望喺呢個過程裏面咧，得到大家嘅 feedback 同埋支持，咁令我可以做得更加好啦。咁另外就係我處理好呢個部分之後咧，我就會翻去搞答問題嘅。咁答問題其實對我嚟講咧就會 casual 啲嘅，因為根據我以前嘅風格咧，我答問題咧係唔準備嘅。個意思就係咧，我真係當有一個人嚟到我面前問我嗰個問題，我冇得抄書，冇得上網 search， 我即刻就要答佢，係用一個咁樣嘅心態咧去面對呢件事嘅。咁我嚟緊都會做翻，但係等我一樣一樣嚟啊！因為我而家嘅生活節奏嘅重點就係慢啊，要慢，要將時間咧做值得做嘅嘢。咁而錄片講靈修片咧，都係我覺得要做嘅嘢嚟嘅。咁係啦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啲意見啦，話俾我知啊，點樣做會好啲啦。咁 technical 或者內容上嘅意見咧都歡迎嘅咁樣。咁就係咁啦。咁另外咧，我都籌備緊一樣嘢係開始籌備，但係咧未係好着實幾時做嘅。咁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就係乜咧？就係咧我其中有一個身份咧，就係我係一個 comedian 啦，一個棟篤笑演員嚟噶嘛。咁我咧就同我嘅棟篤笑老師咧就傾咗一樣嘢。咁我介紹下我老師先。咁我老師叫周樹，咁就佢講棟篤笑都好好笑嘅。咁咧佢係一個中國人嚟嘅。咁啊優才計劃嚟咗香港咁樣啦，所以而家都算係香港人啦。咁喺香港定居，不過佢主要都係講普通話，講英文㗎嘛。佢英文都好介紹完佢啦。咁咧，我哋兩個咧都好想係做啲基督教嘅嘢。佢都好愛主嘅，佢非常之投入愛主嘅信徒嚟。咁我哋傾下傾下咧，就覺得有樣嘢咧，作為 comedian 咧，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咧，不如我哋用我哋講 stand up 嘅一啲原理啦，一啲技法啦，去幫助基督徒咧去寫好佢哋嘅見證。即係唔係話要將個見證當棟篤笑咁講啊，並不是這樣的意思，而係其實講好一個故事咧，都係我哋做 comedian 嘅，即係要成日都會做嘅嘢嚟噶嘛。所以咧，我就想透過我哋嘅 skill 咧，我哋識得嘅嘢咧，去幫信徒咧去學習點樣去寫好同埋講好佢哋嘅見證。因為我個人好相信咧，見證咧係一個基督徒好需要講好嘅故事嚟嘅。一個基督徒係好需要識得點樣同人去講上帝喺佢生命發生嘅事。咁當然啦，我亦都相信咧，基督徒好行為做出嚟咧係更加重要。但係咧唔好就覺得咁咩都唔使講啦咁樣。我亦都唔相信係咁，所以講同做都好緊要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就處理好講呢一 part 啦。我覺得好多基督徒嘅故事咧，其實係值得俾更多人知嘅。我相信咧，見證咧係好幫到人嘅。但係咧，唔知點解依家一講基督徒講見證咧，就會諗起嗰啲好星火飛騰啊、恩雨之聲啊、大型佈道會嗰啲見證formula啊，咁總係令人覺得好煩厭，同埋好唔到肉，好冇生命力，好 exactly 就係見證相反嘅嘢，佢哋係反見證。所以咧，我同周樹老師咧都有一個 passion 咧，就係想幫大家講好見證咯。即係我都覺得我好想將基督徒嘅故事講俾其他人知。咁所以我哋籌備緊一啲嘢，
咁就講住咁多先。到即係我諗，我哋應該以 workshop 嘅形式啦，開啲 workshop，等大家經過我哋嘅一啲訓練啊，經過我哋嘅一啲方法咧，將個見證咧變得精彩啦，咁同埋咧係presentable 啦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需要學嘅，即係基督徒有好多嘢都需要學，而我覺得見證係一樣大家都可以學得好、做得好嘅嘢咯。好啊，咁啊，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咁我而家就去剪片啦，拜拜。